TTU 係好需要呢啲咁有 potential 嘅新人嘅，不過喺加入之前要接受 training， 合格咗之後先可以加入嘅喎。連學文同至針式導彈嘅賣家仍然有聯絡。我哋只係爭在今次交易嘅時間同埋地點，情報一到，立即採取行動。你嘅再勝將會出現，邪花入命，係你人生中最悲慘、最悲慘、最悲慘嘅一年。你知唔知個武批貨已經開始還完咗？我夢見佢哋知道我臥底。但係你係我哋唯一可以接近連學文身邊嘅人。破咗呢件案之後，我會俾個新嘅身份你離開香港。連學文發現咗我身份，你一定要堅持。Madam， 阿表啲遺物喺晒度。將所有物件過濾一次，任何同單 case 有關嘅敏感物件全部抽起，剩低遺物先送翻俾佢家人。Yes, madam。呢支 USB flash disk 裏邊有128 meg 嘅 memory， 不過用咗差唔多大半喎。開嚟睇下。OK。個 file 加咗密，不過唔緊要啊，俾時間我哋 break 咗佢。有消息即刻通知我。Yes, madam。Yes, madam。Sir， 你派去做卧底嘅探員，呢幾年表現出色，呢啲資料對警方會有幫助。問題係仲未足夠對連學文作出起訴。你有冇打算重新安排卧底喺連學文身邊 ？No sir， 我哋依然有一位探員殉職，加上連學文嘅組織係有高度嘅危險性。經過今次卧底行動之後，佢一定會對身邊人加強防範。如果喺呢個時候再派卧底探員入去，佢處境會十分危險。為咗我哋探員嘅人身安全，我認為卧底行動應該暫時終止。The mission today will be to take over for the CIB and follow the target. The target will be meeting with somebody in Central. Neil Far, you just stay in the van. You're responsible for listening in, recording the conversation.
Bowie, you'll go out and follow the target. Don't let them discover who you are. Remember, this is the real thing. It is not an exercise. Understood? Yes, sir. 喂，係嚟咗啦，邊度啊？哦，好。喂，邊度啊？嚇？哦。唔好意思，老細，哎呀，唔好意思啊，老細，唔好意思。你點搞㗎？我等咗成幾個字啊！知唔知幾時揾數幾多錢？知唔知啊？我知，老細，阻你時間，唔好意思啊，下次唔會啊。老細，行右手邊啦，左手邊整路啊。唔好意思啊，老細，慢啊，小生，左手邊我記住。唔好意思啊，等咗個幾字啊，曹生仔，正一乜嘢啊？邊係俾錢你使㗎？老細俾錢你使㗎嘛，老細永遠啱嘅。嗱，你睇住檔，我去方便下。Where's the target? 我揾到佢啦！幾多號啊？咩啊？再前啲。好。做乜跟住我？問你啊，做乜跟住我啊？講啊！姐，去唔去啊？去唔去嘛，哥哥仔？要唔要做啫？哎呀，唔使講到明啊，老細，生意難撈啊，成日都未開過工，唔夠人做啊！哎呀，見你咁靚仔，平時收開幾多就幾多咯，點啫，老細？又似你撞窿個發分雞真係啊！老細啊！你冇錢嘛？冇嘢。你唔係話大街大巷你蝦女仔咩啊？隻點解黐埋嚟嘅咋？喂，你仲行呢邊啦？你理得我啫？係啊，我係好人嚟㗎，我都跑馬地揾食㗎，成條街都識我快脆㗎。係你快脆哥，揾日再傾啦。係啊，你唔好行住啦。大家咧四海之內皆兄弟啊嘛，係嘛？有咩事咧互相照應下，有咩事帶我名啦。我仲要做生意㗎，早做揾食。Nice improvisation. Well done. Thank you, sir. 巴閉啦，阿 Sir 讚你啦。俾人讚我預咗嘅。咁叻，你買六合彩，今期有金多寶喎。係啊，好啊，中咗唔使做，唔使咁辛苦啊，連機都要扮埋。打個電話先。咦？我電話咧？哦。唔見咗咯，抵啊！有報應，冇啲同情心，借咗電話嚟先啦。喂，你係咪執咗電話啊？哦，原來你，唔該晒你先喎。咁有個地方交收啊？吓？食餐飯？慢慢食得唔得啊？你食晒人哋食乜嘢啊？喂，慢慢食啦，你咁食失禮人啊！唔好意思啊，佢未見過大場面啊。唔爭氣，中意食咪隨便咯。聽到未啊？有翻自己食開一嚿啦。啊，係咧，唔該晒你幫我執翻電話。你叫？我叫史一鳴啊，個個都叫我快脆嘅。係啊，快脆哥。坐低咁耐咧，都未知你叫咩名添。我叫紅紅，佢叫花花。前日至嚟香港啫嘛。
但係睇唔出啊，你啲廣東話講得幾好喎。鬼咩？我哋其實咧鄉下喺江西，咁喺深圳住過1年嘅。開頭咪做洗頭咯，後尾識咗中港貨櫃車司機，廣東話都係教曉我啫嘛。佢諗住買層樓養我嘅，點知後尾破產。花花都係前我半年先去深圳啫嘛。佢識咗個廠家，住我哋隔離啫，諗住有人照顧佢啦。但係點知咧，個男人啊，每晚飲醉酒啦，對拳打腳踢，佢忍唔住咯，同佢分手。你睇下，花花個22寸腰，都係咁捱打捱翻嚟咋。估唔到啊！你兩姊妹咁可憐，真係命苦。係啊！唉，真係唔知好彩定唔好彩啦，跟咗個死佬撞車啊，冇眼屎乾淨埋啦，係啊，我哋諗過咧，男人都靠唔住㗎，最穩陣咧都係做個體戶，所以啊，一齊申請假結婚落嚟香港揾食咯。遲啲儲到錢咧，翻去鄉下起翻間學校。但係咧，你兩個咁後生，唔需要做呢行啊。揾錢快嘛！我讀大學嗰陣咧，就讀航天科技嘅。諗住做穿梭機送中國人上火星，但係點知生活逼人，冇錢交學費。哇！紅紅原來你係大學生嚟㗎。咁花花咧？花花你係做咩㗎？我做護士㗎。嚇？護士前做護士。哇！真係肉有啊！食你嘅嘢啦，多事。上面嗰啲人工低啊嘛。係啊，所以咪兼住做咯。見唔見到啊？花花同紅紅咧自力更生啊，做嘢咧要有目標有理想，唔似你哋咁樣啊，食飽又瞓，瞓飽又食，食飽再食。紅紅啊，以後香港有咩事咧，記住揾我拜罪，我一定幫你㗎。我哋會照顧自己㗎啦，你有心啊，阿史哥係嘛？唔使同我客氣喎，大家中國人嚟㗎嘛，係咪？仲要有咩事揾我啦，我電話咧已經入咗你電話裏邊啦，你嘅電話我都有啦，係咪？係啦，大家都食飽啦嗬，不如埋單啊！唔該，埋單。你兩個揾錢咁辛苦，啲餐唔好同我爭，等我嚟啊！咁我費事同你爭啦，多謝晒。唔使客氣，啲錢啊！哇，5000幾蚊，真係抵啊！同我打包咯，唔該。你幾支話沙片啊？超越控股集團為首嘅天網聯動今日正式啟用。今次係香港最大型嘅跨體系統投資，將會提供資訊、娛樂、學習、購物、遊戲、通訊、運輸一體化服務。業內人士估計，天網聯動將會成為香港最龐大。連學文已經收購咗幾間發展科技資訊嘅公司，聽講話佢仲想買一個人造衛星。如果成功嘅話，佢將會擁有一個完全由佢操控嘅資訊網絡。佢錢越多，生意網絡就會越大，可以隱藏嘅秘密就會越嚟越多，cover嘅罪行亦都會越嚟越大。我哋要盡快阻止佢生意王國繼續擴張落去。如果唔係，將來要對付佢就越嚟越困難。呢度全部都係一個標嘅 USB flash disk 裏邊嘅 data 嚟嘅，全部都係超越控股集團嘅帳目，偏偏就揾唔到連學文同任何恐怖組織嘅有關交易資料。係啊 ，Madam， 我哋已經分析過晒所有嘅商業資料啦，裏面的而且確啦係有幾單嘅內幕台底交易喺度，咁但係我哋查過之後，只係一啲商業嘅詐騙手段，同恐怖組織完全拉唔上任何關係嘅。可能阿彪就係爭呢一步。佢已經盡晒力㗎啦，攞到啲交易資料已經唔容易，我哋應該多謝佢。我同順頭通過電話，連學文喺香港嘅影響力越嚟越大，佢唔想再拖落去，希望盡快解決連學文單 case。我哋嘅行動既然上次咁有成效，好應該繼續落去。Sir， 連學文已經對身邊人加強防範，再派探員入去，佢一定會好危險，而且 Sam， 呢單 case 由你 in charge， 我哋人選由你決定，希望盡快聽到你好消息。This is an order。 Yes sir。歡迎你加入 CTU， 我係呢個 unit 嘅 leader，總督察宋樂琪。
放咗工之後可以叫我 Sam。CTU stands for Counter-Terrorist Unit， 主力負責反恐。工作方面包括情報、調查、防範同埋打擊一切恐怖活動。基於保安守則，我哋嘅身份同埋工作係絕對保密，絕對唔容許同親戚朋友或者隊員之間透露任何 case 嘅內容細節。case 完結之後，亦都唔會見報上電視，所以你哋冇機會成為警界明星。Understand? Yes, madam. CTU 主要分 action 同 support 兩個 team。Action team 主要係負責策劃同執行行動上嘅工作，至於 support team 負責支援行動工作，製造我哋行動需要嘅工具同埋仿真道具。電腦組進行所有分析同埋調查工作，包括 hacking、decoding。另外仲有聲紋處理組，負責分析同整理聲音，同製造特別電子工具，方便行動需要。黎家明，你去同羅督察報道；馬志勤，你同何督察報道；韓寶儀，你揾 Eddie， 佢會安排你工作。Dismiss。Madam 跟我啦，你跟我嚟。佢喺3年前由 CTU 安排滲入超越控股集團，成為集團總裁連學文身邊嘅近身保鏢。連學文同恐怖組織好有關係。呢幾年嚟，阿彪攞到唔少重要嘅情報，但係好可惜，喺未攞到足夠證據起訴連學文之前，已經暴露咗身份被殺。CTU 而家需要安排另一個人滲入連學文身邊。連學文將會進行一個導彈交易，我需要知道時間同埋地點。呢個 mission 會好危險，連學文將會對身邊嘅人加強防範，接近佢會更加困難。你有3日時間考慮，唔需要即刻答我。Madam 玩個遊戲啊，估係男定女？女啊！我估係公喎。你考慮清楚㗎啦。快脆哥啊！嗰隻紅紅有事冇事會打俾你啊！你望住電話發吽哣睇死咩？你俾同情心好唔好？人哋無依無靠啊！依家咩客都有噶嘛，大家食個餐飯啊，都算係好朋友啊！嗰餐飯食咗我哋成份糧啊，同佢都食咁貴啊，佢一隻咩嚟㗎？啊！專業女性都女性啊！你再做呢個手勢，我啄你啊！唉，打俾佢又唔知講啲乜嘢好。又係廣告啊！不如 send 短信俾佢啦，好唔好啊？好啊！梗係好啦！有乜嘢又新奇又刺激又好玩嘅？諗下喂！喂，諗下你哋。至於你哋死啦！猜謎語好唔好咧嚇？猜謎語好，鹹濕鬼得唔得㗎？你老唔識諗第啲嘢㗎咯嗬？有乜嘢係越洗越污糟嘅咧？快脆！咁答案係咩啊？你平時洗嘢啊，用咩洗嘅？水咪係咯，水咪越洗越污糟㗎啦！喂，係喎！喂，有咩規矩先？我2點前已經坐咗喺度㗎啦，話明加2蚊就有油菜㗎。咁而家你家冇啊？喂，大哥，你一路係咁諗到2點搭1先落 order， 咩菜單都轉晒啦！喂，哇！你真係惡喎嚇！食嘢唔使諗下㗎嚇，點知呢度啲嘢食唔食落肚啊？真係啊，茶餐廳扮晒高檔，我唔嚟幫襯啦，你冇糧出添啊！你試下講多次，講多5次啦。隊長，係咪隊長啊？喂，唱歌識嘅，照樣做啊！唔該啊，唔該啊，唱歌。隊長，
邊位啊？李堅強隊長，范樹根紀念中學足球隊踢後備嗰個史一鳴啊！有啲印象，有啲印象，有啲印象。做隊長啊嘛！啊，係啊，我有踢過波，係。唔係喎，我記得嗰年咧，仲有一年啊，我咧踢後備㗎。你嗰年咧帶領我足球隊咧參加呢個校際比賽，臨尾嗰5分鐘咧換我落場啊！你仲帶住個波咧去到龍門前一射，點知太嬌個波咧撞正我頭入咗網，我攞嗰年咧攞季軍㗎。誒個牌咧我仲孭住㗎，呢個牌咧係隊長你送俾我㗎。哦，係。喂，呢個牌幾靚啊！喂，得閒電聯。電咩連？一嚟都冇個電話，坐一陣先啦。你叫咗嘢未食啊？喂，全部過嚟！坐一陣先啦，傾陣偈啊嘛，咁耐冇見係嘛？多晒嚟未？全部叫隊長啊！叫隊長啦！隊長。哇，好大有喎。OK 啦，隊長依家喺邊度發財？哦，實不相瞞啊。其實我喺中環有5間律師行同埋2間會計樓，仲有3間酒樓，咁大概係咁咯，冇乜嘢。其實我問你都多餘啦，隊長學校出晒名，讀書醒，踢波勁，追女仔仲冇得頂添。我當正係我偶像嚟㗎，你搞生意一定好掂啊！OK，so far so good 嘅。不過今日就有啲黑，你知我平時又唔中意啊嚟呢啲地方食嘢，中意去間大酒店食嘢。嚇，點知第一次就瀨嘢啦嚇！遇着啲咁嘅衰神，啲服務態度差得很啊！佢哋冇乜嘢嘅，係嘛？大家街坊隔離茶餐廳打緊啦，唔同隊長你啊嘛，個人事忙啊嘛。喂，你又搞緊咩啊？哦，我讀書又唔似隊長你咁醒係嘛？依家咪喺跑馬地幫人泊車先咯。哦，咁咪差啲咯。你講咩？你咁同我大佬講嘢？咩事啊？咁樣同我隊長講嘢？哇！你啲僆啊，騎呢之中嘅極品喎！碌乜嘢啊？佢哋冇乜嘢嘅，樣衰啲，不過幾做得嘢㗎。我跑馬地嗰幾條街啊，唔係佢哋幫手啊，搬咗嚟啊。哦，咁啊幫得手就不如同隊長叫杯大檸樂飲下啦。世界，啊！大檸樂，小雪多檸檬我要。真係揀賺啊！大檸樂小雪加檸檬，真聽話啊你啲嘢。OK， 喂隊長咁高興，不如去卡拉 OK 唱下首歌，啤啤佢咧。好喎，哇，好，世界係咪？係，大檸樂小雪加檸檬係咪？哇，咁難聽，好似招魂野鬼咁啊！咩事啊？喂，隊長佢哋係咁啊，啲歌咧係唔係好識唱咧，把聲又唔好聽啊。隊長你唱啊？我係啊，我唱開爵士樂㗎，不過呢啲流行曲都 OK 啊，勞兩手你睇下，真係。哎，冇酒喎，冇酒我唔識唱㗎喎。哦，好簡單咧，世界快啲，叫啲酒嚟，快啲。快啲啦！快啲啦！喂，隊長嚟啦！係喎，每天要自強，熱血啊男子，係星啊紅日光。咁啊，開唔開心先？高唔高興先？滿唔滿意？高興，大家和睦相處，打成一片啊嘛嚇！咁啊好啦，隊長你有咩事咧？以後我一定撐你嘅。得你先講啦，有本事先講啦嚇。應該調轉講，我有咩事你撐我。唔好搞！老細，多謝你9988啊！哎呀，哇，有啲唔係好舒服添，個肚鬼咁痛啊！哇，去廁所先。使唔使扶你啊？唔使，OK。幾錢啊？多謝你9988啊！唔使找。呢度唔使找。多謝老細。開心。賣俾面快脆哥，嗰條友而家攤咗喺度啦。咪又係咯，知飲知食仲要扮大佬，最後咪係快脆哥埋單。我都唔明點解大佬咁撐佢嘅，呢個條咁嘅梅友。唔知啊。開完未啊？開完啦。拉面啊你，
你夠唔夠命啊？你走啊！一定都係啊！隊長喺邊啊？揾過啦，揾唔到啊！我諗走過啦。揾隊長啊！你嗰年咧帶領我足球隊咧參加呢個校際比賽，我攞過年啦，攞季軍㗎。啲飲知識仲要扮大佬，最後咪係快脆哥埋單。我都唔明點解大佬咁撐佢嘅，呢個條咁嘅梅友。咁邪！超越控股集團嘅法律部，依家有一個私人助理嘅空缺，所以喺呢2個禮拜裏面，你會接受一連串法律知識、商業機構運作，甚至形象上嘅改造，務求喺短時間之內將你塑造成一個法律專業人士。我請咗一個大學法律系嘅教授，同2個資深嘅大律師同你上堂。我仲會揾化妝同儀態導師去教你一般香港 OL 嘅談吐、衣着同儀態等等。你必須喺2個星期之內，完全令人信服你係一個大學法律系嘅畢業生。而我哋嘅 backup team 亦都會為你製造一個新嘅身份，由你嘅出身、學歷以至家庭背景，全部都有完美嘅證明同記錄。相信冇一間機構會拒絕呢一個咁完美嘅求職者。你要記住，你嘅名叫何慧珊，英文名 Flora， 喺香港出世。你爹哋叫何富，係政府統計處主任；媽咪叫孫子敏，係普通家庭主婦。你一家人住喺九龍城，曾經入讀過思捷幼稚園、聖恩小學同埋女子中學部，然之後入讀香港城市大學嘅法律系。下個禮拜我返工啦。果然冇令我失望。Thank you。你要放低以前姚麗花嘅一切，你要記住，你嘅身份係何慧珊。我哋以後就係會喺呢架車度見面，喺街度見到都會當唔識。Understand? Yes, madam. Take care. 你2個返去先。Yes, madam. Yes, madam. 你知唔知你頭先咁做已經暴露咗身份，隨時已經冇命啊！3分鐘之前我先同你講過，你身份係何慧珊，唔係姚麗花。你究竟有冇聽清楚？但我係差人嚟嘅。你已經唔係。咁唔通我見到有人俾人強姦，甚至乎謀殺我都唔理咩？係。你問我幾多次，我只會答係。為咗完成任務，就連市民嘅安危都唔顧。你可以盡市民嘅責任去報警求助。你要記住，除咗任務失敗之外，暴露身份等於自殺。我係放唔起再損失多個人，亦都唔想去你墳前送花圈。
到㗎啦，到㗎。對唔住，連生。係。下次小心啲啊！對唔住，連生，對唔住。早晨，我係 Flora 何偉珊，係新嚟嘅私人助理。嗰度先。OK。我呢個 department head 謝浩成，叫 Ronald 得。你好。你好，你係直接跟我嘅私人助理。呢張台係你個位，台面上有啲 file， 你慢慢睇下先。我而家比較忙，一陣間晏咗一齊食 lunch， 到時先傾。食乜嘢唔需要客氣噃？呢度羊排嘅水準唔差㗎。謝生啊。叫我 Ronald 啊。Ronald， 乜得我哋兩個啫咩？我淨係請你食飯，冇遇到其他人噃。有問題咩？冇問題，冇問題。你知唔知啱啱嘅反應會破壞你同上司之間嘅融合關係嘅？我真係越嚟越欣賞新一代後生女，越嚟越識得打扮，仲越嚟越靚添。而家反應咪幾好？嗱，我份人都好直接嘅，亦都樂意幫年輕人。覺得同佢夾嘅，俾幾個升職機會佢都唔成問題。點啊？今晚會唔會有興趣嚟我屋企，大家了解多啲啊？嚇？會唔會快一啲啊？唔會咧，你幫下我。你係我兄弟嚟噶嘛，你唔借俾我，邊個借俾我啫？邊個唔知釘哥當年喺賣車界叱咤風雲先得㗎？我都要叫生意大哥先揾到2餐嘅。而家你話唔掂喎，咁我咪仲唔掂？唔係咁講啦，你多少都借啲俾我啦，係嘛？大家兄弟啊嘛。其實今日出嚟咧，諗住同你聚下舊嘅啫。一係等我諗下先啦，好冇？嚇，唔好意思啊。喂，係馬老闆，係你揾到有嘢傾啊？好啊，我而家附近啫。喂，走咯！喂，先生，係咪埋單啊？我未走。哇！真係你啊！哇！真唔認得哇！咦？冇嘢，我唔係搞嘢。你哋識㗎？我男朋友。男朋友？以前男朋友，即係佢有啲思覺失調、精神暴躁同埋躁狂症，所以我哋好唔愉快咁樣分咗手。但係佢仲對我有少少成見。原來咁啫嘛！呢啲咁嘅人唔使理佢㗎。以後有咩問題咧，同我講。唔好意思啊，我去洗手間。哇！我又衰咩啊咩？收聲啊！你做得咁斯文，唔係咁益街坊係嘛？睇落你呢個 OL feel 都幾好喎。我叫你收聲啊！大佬你睇住條腰啊！男人最緊要就係條腰，我啲女人唔會放過你啦。你有冇同我講咁多廢話啊？總之
之以後見到我當唔識，如果唔係見到我打和，我係收唔收到啊？收到，冇難度。不過有條件。你有咩資格同我講條件啊？嗱，你想我即刻消失，就同我埋咗上面張單佢。消失。成交。喂，老嘢，你有冇搞錯？我冇叫你掟我啲嘢喎。住8日欠7日租，唔掟你出街算好彩啦。7日啫，唔使咁啊嘛。喂，老友，有單生意同你傾下嘅。乜嘢啊？我俾5蚊現金你，你入翻落5蚊我個戶口。係邊嘅？係 Alex， 阿 Dan 啊，打錯。喂 Peter， 係啊 Dan 啊，喂，移咗民。喂，唔該 Sushi 啊。Sorry。係喂 ，Eric 死咗。上個禮拜先去滾嚟喎，咁快死咗。喂，隊長，快脆啊！喺邊啊？食咗飯未啊？啊，食飯？我食緊啦，好忙添啊而家。我過嚟揾你啊！唔使啦，我喺灣仔打邊爐啫嘛，差唔多噶啦，食完噶啦。喺灣仔？我都喺灣仔喎，你喺灣仔邊度食緊嘢啊？唔使嚟啦，我食完啦，差唔多噶啦，我飽噶啦。係冇所謂啦，係咪一齊食開心啲啊嘛？喺邊啫？唔使啦，係我都話唔使啦嚇。OK，多謝，係咁。唔該。隊長慢慢食喎，大把嘢食，我驚你食唔晒嘅。啲嘢粗啊，食快啲好啲。咁啊啲嘢粗粗地㗎啦，將就下食住先咯。係啊，隊長，點解咧頭先一個人喺度街度逛嘅？逛埋啊，冇。講起黑仔啊，我啊喺北架山買咗層新樓，2000幾尺㗎，大佬。我俾咗訂喎，點知拍咗訂喎？咁點啊？你知我買一層舊樓㗎啦，我揾地方住得周圍細嘅。我又唔中意住，又住唔慣大嘅，我哋要揾時間去睇樓啊嘛！你知我幾忙㗎。咁啊係，即係買樓呢啲嘢點都要睇啱心水先至得㗎。咁但係攞住一抽二抽咁，聽日點翻工咧？真係講起有時候，我咧專業㗎嘛，我做咗好多年，好攰，我睇淡咗好多嘢。我想轉下個 view 啊，所以我而家暫時唔係好想做嘢住，因為你知唔知就係好多人揾我做嘢嘅喎，份份工都10幾萬1個月嘅喎。但係我唔知點樣推人，你知呢嘢好鬼煩㗎。咁啊係，喂唔啱啊，隊長，你不如嚟我度住先咯。你屋企？嗯。哇，住得人㗎係嘛？都住得下嘅，梗係唔係你住喺嗰啲豪宅咁啦，但係咧住落幾舒服㗎。反正啊，我泊車檔等人手，得閒咪幫下我手咯。泊車？你做緊泊車啊？係啊。哇，人做喎呢啲嘢啊！
係啊，都算自己生意啊。反正咧，我幾條街啊，就唔夠人手喎。喂，就係爭隊長嘅人才啊！如果你可以幫我諗下咧，點樣搞呢個泊車檔啊？好快咧，就會變成一個泊車大亨啊！哇！犀利，好有誠意啊！兩眼發光。睇落你咁有誠意，佢冇人推你嘅一場朋友，我幫你。應承㗎咯。 OK。咁以後有粥食粥，有飯食飯啦，係嘛？我唔食粥㗎。唔食粥食翅都得嘅啫。係啊，咁話。大家食嘅。好。我講明先啊，我個人啊比較孱啲，唔係好捱得嘢嘅，所以咧你見唔到我唔使 call 我㗎。冇問題，隊長你喜歡咪得咯，係嘛？咁得啦，咁得啦。普通員工唔嚟得呢度喎。我有份文件要交俾連生。所有文件都有專人交俾連生，你唔知規矩嘅咩？我新嚟㗎，我以為重要文件係翻文件做啦。唔好意思。呢兩個外籍人士係中東恐怖組織嘅成員 ，CIB 已經查過佢哋嘅國境性質，目的地係法國。我哋已經通知咗國際刑警總部，留意佢哋入境。你拎翻嚟嘅 key 卡門鎖應該係美國做嘅，係最新保安型號，所有 key 卡同鎖都加咗加密系統，唔可以複製。阿的已經研究緊有冇辦法可以破解系統，又去調查。但係其他地方我都行過晒，似乎所有重要嘢都喺就係連學文嗰層。繼續努力啊！你啲料一定有用。Madam 啊，我付出咗好大代價㗎。嗰個 Ronald 日日性騷擾我，如果唔係要驗識身份，佢瞓喺醫院好耐啦。咁大個女，唔使我教你點應付啊 ！CIB 收到情報，連學文同導彈軍火商會提早交易日期，你要加快行動，盡快接近連學文，得到交易嘅時間同埋地點。重要嘢都係男人，唔係啦啩？盡量利用你嘅本錢，男人弱點唔使我教你啊！你冇同我講話要犧牲色相喎，我都冇講過話唔使喎。